啱撞到喎！而家幾點啊？5點半啊！啱啱有車撞。5點半。5點半城巴撞車啊！而家5點半。而家5點半有撞車啊！啱有車撞。喂，你咁樣過唔得喎，過返呢邊，斑馬線喺度啊！就係咯，罰2000啊！即刻罰。頭先有人罰咗啦，5分鐘前真係有人罰咗啊！就係呢條友，俾要身份證啊，同你差唔多年紀啊。你揸起上嚟啦，要咁嘅。佢就係啊，而家啱撞車嘛，佢揸正啲啊。成日咁過都唔啱嘅，即係咁過都唔啱嘅，都係打斜。不過，嚟啦，佢唔俾過。唔懂。亂過馬路，啲人真係亂過馬路啊！即係啲人亂過馬路。